喂，起身啊！喂，起身啊！喂，做乜瞓着咗㗎？喂，死啦！份 PPT 未寫完嘅，聽日開會要交啊！咩 PPT 啊？咩開會啊？你講緊咩啊？我哋上緊課㗎。嚇？上咩課？咩上課啊？語文課咯，老師用投影儀講緊課本啊！哇！我又翻咗嚟啊！喂，下一節電腦課啊！你記得提前去霸搶一排個位喎。電腦課要着鞋套或者除鞋入去嘅，成個人神神化化咁樣你。喂，你今日想打 CS 定小朋友一齊打交啊？喂，都得喎。喂 ，CS 啊，不如？唔係喎，老師話今日要學點用圓盤喎，你有冇帶啊？咩圓盤啊？哦，應該有帶吧。仲有老師話聽日去春遊啊，去歡樂谷啊。唉，舊年就係去香樂湖啫。哇！今日可以去買零食咯。係啊，嫲嫲今晚帶我去吉之島掃貨。諗住買啲咩啊？薯片啦、糖啦，再買多啲嘢飲。第五季啊，我到時分啲俾你飲啊。正喎！喂，咁你今晚記得手機插足電喎。我哋老想打王者。得係得，不過我哋而家係冇王者㗎喎，佢仲未出現啦。咁我係咪要走啦？但係我好唔捨得喎，好想翻到以前啊，無憂無慮咁。你羨慕細個無憂無慮，我哋都會羨慕你哋大人啊！想去邊就去邊，見到中意嘅嘢食嘢飲，想買就買，唔需要專登等到春遊先可以買。而且只要你記得，我哋會一直喺度等你。但係好啦，你要醒啦。唔好。